我哋最近睇咗呢一本韓江寫嘅《素食主義者》，睇完之後我有一種好壓抑嘅感覺，非常之壓抑，即係有種好重啊！係啊，重力係呢個暗黑重力係嚟嘅呢本書係黐線，你好難睇到一啲呢一種程度嘅暗黑嘅重量啊！即係有時啲暗黑或者重力嘅有時都會有噶嘛，即係壓抑嘅題材，其實久唔久都會有。但係呢一種程度，我自己可以話係冇見過啦。你有冇見過呢一種程度啊？要去到文學獎級數嘅先可以寫到呢一種壓抑嘅程度，我冇睇到咁多。人家就攞獎了，係啊，攞獎啦真係。所以我都冇睇過啲咁重嘅。哇！連你睇書睇得多過我咁多嘅都冇睇過咁重。係啊。好啊。有料到。行啊。真行啊！都可能係以前有，但係我感受唔到啦。不過懷疑睇唔明。係會有啲咁嘅情況。我哋要唔要簡單咁講下佢大致上嘅劇情係點啊？你講啦，我覺得你講應該會好過我，有條理過我啩。佢個劇情就唔係真係話好複雜嘅，我覺得，即係佢表面嘅嗰一陣啦。第一章就喺度講咧，有個男人同佢嘅老婆，佢個老婆就係一個非常之，即係對於嗰個好普通嘅一個男人啦，就喺度即係普通嘅返工人啊，做經理啊咁樣嗰啲成年嘅 salary man，即係比較高薪厚職嘅嗰種啦，比較大粒嘅嗰種，係一個普通嘅上班族啦，大粒一啲咁樣啦。佢就娶咗一個所有嘢都好普通嘅一個女人，喺表面上，跟住呢個女人突然間就開始失序了。喺某一日、某一晚，突然間就開始選擇做一個素食主義者。至於點解咧？嗰個女人就喺度答佢，因為佢發咗個夢。跟住落嚟嘅劇情就係呢個男人嘗試去糾正佢啦，糾正翻呢個女人，因為個女人開始唔食肉啊嘛。個女人唔食肉之後就身體開始出問題啊，變得瘦啊咁樣啦，跟住就個男人就同佢啲屋企人聯絡啊咁樣，然之後佢啲屋企人咧就叫佢，即係佢哋就嚟一個家族見面咁樣啦，然之後個女人就喺嗰個家族見面之上咧就俾人戲劇性地嘗試咁樣餵肉，係啊，但係個女人就完全唔要，佢一啖呸咗出嚟。甚至仲要攞埋把生果刀戒自己手，喺度接近以死明志。呢個大概就係佢第一 part 講嘅內容啦，大概就係咁樣啦個劇情。最重要嘅部分就係呢一部分啦。唔係，佢第一 part 唔係仲有入埋院之後嘅咩？第二 part 先開始入院啊嘛。唔係，第二 part 已經係開始姐夫喺度睇嗰個表演。跟住就想屌佢，咪想屌佢，即係想喺佢身上面畫花，想有啲藝術行為咁啊！哦，仲有入醫院。係啊，佢第一章最後係已經係入完院。係啊。跟住佢戒手之後，跟住喺醫院發生咗啲咩咧？相對地，好似已經唔係好有印象啦。因為佢最勁就係佢戒手嗰一下。啱啊，太 dramatic 啦，成個成。之後後邊仲有冇嘢要補充嘅？戒完手入院嗰個部分，我諗唔到。好似都係啲佢疏疏地嘅嗰啲咯。佢只係後續有去強調佢屋企人咧繼續對佢嘅關愛。即係佢，我最記得就係入咗院之後個重點就係佢老母咧煮咗一啲好補嘅湯俾佢，但係當然可能係有肉噶啦，跟住就佢飲啊之類嗰啲啦。跟住佢就扮飲啦，即係好俾面佢啦，咁樣扮飲，然之後佢就去廁所個扣喉咁樣啦。跟住即係嗰個佢老公啦，見到呢樣嘢就幾咁令人感動嘅母愛之類嗰啲。跟住佢可能心入邊都覺得嗰個女人即係佢老婆好不孝啦，或者話覺得佢好固執啦，呢個黐線女人啦，就好多喺心入邊對佢嘅唾棄。因為第一章係佢做第一人稱啊嘛，嗰個佢先生做第一人稱，就佢嘅
所以佢對於呢件事嘅感受咧，都係一個着目點嚟嘅，我覺得。即係對於成件事嘅主觀感受，覺得條女點啊，覺得佢屋企人點樣樣，我好感動，佢都大部分都覺得好感動，即係父愛啊母愛啊好感動咁樣，大家為咗佢做咁多嘢，呢個女人居然唔領情，呢個瘋女人咁樣，都類似係咁樣嘅心情咯。係啊，跟住你去到醫院後面咧，咪即係探下佢啊嘛，都探病咁啦。佢一刻都待唔落去。係啊，佢甚至好似有少少睇得出佢就係咧，你死咗佢算啦，即係已經唔想理佢。即係佢咪要吊鹽水啊嘛，有個血包定唔知咩咁啦，輸血咁啦。跟住佢咧，甚至咧見到嗰袋嘢，嗰袋血液流咧，佢都唔好似唔好想理咁樣。即係由得佢死，唉，即係好似喺度嗤之以鼻咁，對嗰個女人感到非常之唔耐煩、好嫌棄嘅嗰啲感覺出晒嚟。跟住佢甚至係去到最後啊，你搞掂啦，哦，幫你掛翻咯嘅嗰種好 hea 鳩嘅感覺。雖然去到後邊，佢的確係提出咗同佢離婚，受不了一點。係啊，係跟住拋棄咗呢個女人咯，即係佢呢種咁嫌棄，佢還能不拋棄嘛？因為中間仲有一個小插曲就係咧，佢帶即係佢係一個比較高薪厚職嘅嗰啲經理級嘅人啦，係啊，比較大啦，跟住又受到老細嘅賞識去出席一個比較高級嘅飯局咁樣啦，跟住佢就大家都有帶佢夫人去啦，佢又帶埋佢老婆去咁啦，跟住佢老婆就好失禮佢咯，就結論上嚟講做嘢就呢樣嘢都令到佢勁煩躁。喂，你知唔知而家咩場合啊？咁樣就好想屌柒佢，定佢已經屌柒咗佢咯之類嗰啲咯。唔係佢好似係喺車上面應該屌柒佢都冇用，因為佢好似完全就係喺自己嘅世界。係佢覺得唉慳飯。好似外界嘅所有嘢咧，對佢咧，佢都好似唔係太在乎。佢好似隔絕咗咁啊，已經。啱。佢喺一個自己嘅小箱子入邊，嗰個女人已經。好似好多聲音都傳唔到入去，即係佢嘅聲音傳唔到出嚟，出面嘅聲音都傳唔到入去咁嘅感覺咯。然之後嗰度第一章都有透露到佢哋之前嘅一啲相處啦，即係佢未變得咁失序之前嘅相處就係咧，其實佢係會呼喝佢嘅。個男人會呼喝佢。係啊，喂，做乜咁耐未撚煮完啊？煮咁鬼耐做乜嘢？跟住之類嗰啲，個女人都只係唯唯諾諾咁樣樣去俾佢呼喝之類嗰啲。佢仲有形容到即係個女人俾佢呼喝，即係煮飯煮咁耐俾人鬧啊嘛，佢收工翻嚟，跟住就個手喺度震。跟住佢就即係你感受到咧，嗰個叫英惠嘅女仔啦，即係佢係老婆，係佢老婆就係叫英惠，用英惠去稱呼佢。就其實佢手好震嘅，其實佢越催佢咧，佢精神壓力好大，其實佢越煮唔好。呢個係佢失序之前嘅一個回憶嚟嘅，一個事件啊。所以其實你睇到呢啲嘢，你又會覺得其實佢失序都係其實佢本來精神壓力好大，只係喺嗰一個位咧，嗰一個夢啊，係一個契機引爆咗佢啫。唔係好突然嘅，當然對老公嚟講，佢對於呢樣嘢冇覺察啦，佢唔覺得自己有問題啊嘛，呢啲嘢應該噶嘛，應份噶嘛，女人做女人嘅嘢，咁我翻工好辛苦，俾人學兩句點啫，咁樣樣啦，跟住佢就係咯。呢個男人咧喺娶佢嘅時候咧，就係覺得呢一個女人咧好普通、好平凡、好平常，乜都冇，所以就好符合，即係無論係外表定係喺呢樣嘢上面係幾中意佢嘅。係啊，甚至嗰種戀愛嘅中意啦嚇，幾符合佢嘅要求。甚至個女人喺結咗婚之後都係好平常，即係喺佢眼中好平常地做晒所有嘢，跟住甚至喺週末嘅時候都唔會特登話要一齊時間要出去點點點。其實佢哋係似一個鄰居咯，同埋有少少一嚟係鄰居，二嚟就係會幫佢煮飯嘅鄰居，主要係準備食物啦。其實佢哋之間我哋真係冇乜交流。冇一個深入嘅內心交流，佢哋唔好話深入，佢表面都唔交流噶。佢哋連寒暄問候都冇噶，我懷疑就真係好似完全唔講嘢，煮飯食嘢，可能最多嘅交流就係個男人喝佢咯。但係佢自己第一人稱去寫呢件事嘅時候，佢一定唔會寫呢啲嘢。係啊，所以佢冇咯。所以頭先我所講嘅嗰個，佢俾一個男人喝咧，其實係個女人嘅嗰個時點嚟嘅，係嗰個女人嘅回憶嚟。所以你見到個男人係完全唔覺得自己有問題，佢係覺得個女人都黐鳩線，做乜嘢你咁我感覺咯。唉，喺呢個第一章入邊已經感受到咧，佢想寫大男人嘅嗰種嘔心嘅一面啊，佢想帶出嘅就係完完全全就係咯，好典型咯。然後最有趣嘅就係咧，我覺得啦，呢個大男人同佢對面。即係個老婆嗰邊嘅家庭咧，嗰啲
嗰種叫做即係嗰邊個家庭咧，佢哋做嘅嘢都好平常啦，叫做好。其實係好 typical，好典型。係啊，跟住呢個大男人咧，都係一個好典型嘅大男人。喺社會上其實唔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嚟嘅，但個女人失序咗之後咧，就同呢啲嘢咬唔埋啊。係啊，就同成個拼圖咬唔埋。佢哋每一個人都好，即係呢個失序嘅女人以外，所有嘢咧其實都好平常。佢哋嘅相處係冇問題嘅，完全係。就係一個社會入面嘅隨處可見嘅樣子啦，可以話係。幾乎係。跟住呢個女人一失序嘅時候咧，全部嘢都好似冧晒咁啊，跟住咁去傾到，以佢為中心咁樣樣去，係。去到後邊就更加有呢種感覺啦，因為佢呢度淨係寫呢一個位啦。係啊。唉，仲有冇要講咧？呢度第一章。第一章差唔多就係咁啦。好似差唔多，我都補充得差唔多啦。係。跟住去到第二章嘅時候咧，就係姐夫啦，即係以姐夫為中心啦，就係個女人，即係嗰個英惠嘅家姐嘅老公為中心啦。佢係一個好奇怪嘅藝術家啦，可唔可以叫藝術奇怪嘅藝術家？以佢嘅角度去描寫第二章係第一人稱嚟嘅都係。唉，我反而好想知道佢點解會搞成咁啊！總之就係佢係指邊個？佢點解會搞成點啊？呢個藝術家，呢個姐夫，就係呢個姐夫咧，就係好似有對呢個淨係曾經係一段時間之前見過呢個小姨子，即係見過呢個英惠啦。就甚至同佢生過一個月咁樣啦。嗰個時候冇乜嘢，佢完全唔覺得有咩問題啊。係正正常常嘅生活啊，就覺得佢係一個需要照顧嘅對象咁樣咯。但係咧，係聽到佢老婆講起佢細妹即係阿英惠咧有一個胎斑嘅時候咧，佢就開始忘記唔到呢個女人，開始成日念念不忘，好似着咗魔咁啊！甚至係念念不忘，有少少不足以形容啊！我覺得個程度。諗住佢勃起，諗住佢搭飛機添咁樣。跟住有少少廢寢，又唔係自己廢寢忘餐。總之就係佢做乜嘢食緊嘢啊，咩緊嘢都成個腦都係呢樣嘢，侵佔咗佢個腦袋啊。係好似呢揮之不去。呢一個狀態維持咗2年。然後呢樣嘢佢自己對於呢樣嘢係有罪惡感，但係都係揮之不去，整唔走咁樣樣嘅一個心理狀態。係。跟住佢係一個藝術家嘛，即係佢創作揾食啦。跟住佢就係2年啊。就係經歷咗阿英惠，即係其實嗰陣時英惠咪戒手爆晒血啊嘛，嗰下咧係姐夫咧一嘢衝過去幫佢包紮，跟住一嘢掉佢上車，孭佢上車去醫院咁樣樣，係姐夫第一反應做嘅呢樣嘢。係啊，嗰陣時所有人都呆撚咗，跟住定咗喺度，跟住就係經歷咗嗰件事嘅2年之後咧，佢喺呢度2年期間完全係靈感乾涸咗，佢乜嘢都創作唔到。佢好似就係自從嗰次之後，都已經有少少佢係自從嗰次之後，佢首先感受到嘅咧係咧對於世界嘅所有嘢嘅厭惡啊！佢係一個過程啊，佢嘅心理度，佢嗰陣時係未提到胎斑嘅，就係佢啲血咧，即係佢戒手啊嘛，跟住就算包咗咧，嗰啲血都係噴到佢成身都係，佢孭住佢，跟住佢件恤衫咧上身咧就染晒血。同埋佢孭住佢跑啦，就係染即係溝埋自己啲汗，佢又覺得呢樣嘢咧，令到佢有一個好衝擊嘅感受。其實佢本來咧對於呢個小姨子咧，呢個英惠嘅評價就係一個，佢喺佢身上面感受到一種原始嘅感覺，一種好自然嘅感覺，係佢自己所中意嘅一個特質嚟。即係但係佢本來對呢樣嘢係完全冇性慾，佢至少佢表層意識唔到啦。係完全冇啲咩奇怪啊、越軌啊嘅諗法嘅，只係覺得幾欣賞佢呢個人咁啊，唔覺。然之後去到佢就係孭佢入院啊，佢哋去同學溝埋一齊之後咧，佢就突然間開始對於即係佢目睹咗嗰個家族聚會啊嗰啲嘢啦，大家去逼阿英惠食肉啊，點樣樣去勸啊、逼啊喂之類嗰啲啦，跟住就導致咗英惠嘅一個割腕啦，導致即係周圍嘅呢啲人令到英惠呢個佢有啲欣賞嘅女人割腕而死，跟住佢可能就會開始諗係乜嘢逼到佢要去到呢種程度咧？點解逼到佢要去做啲咁嘅嘢？佢就開始有少少將呢個諗法，我覺得可能有少少覺得所有嘢都好令人厭煩，好令人絕望。
點解啲人要咁樣去逼一個咁樣嘅人咧？點解你哋要咁樣做咧？然之後呢個諗法，呢種比較負面嘅諗法牽連到佢對社會嘅所有嘢。跟住佢，因為佢以前係一個藝術家啊嘛，佢一定係要可唔可以好感性咁樣去？要捕捉好多關於現實嘅嘢，或者話嗯對於現實嘅嘢好多嘅感受咁樣。佢突然間覺得以前所創作嘅所有嘢都好膚淺，好難以接受，好想唾棄以前自己錄嘅嗰啲膚淺嘅錄像。無論係自己創作嘅定係以前自己身邊嘅嘢，所有嘢佢突然間覺得好難頂啊！就有個咁樣樣嘅瞬間，跟住佢嗰個時候開始咧，就靈感乾涸咗啦，佢創作唔到任何嘅嘢。跟住直到佢再次有靈感嘅嗰一下咧，就係某一日阿小姨某一日佢老婆同佢講咧，佢細妹咧個 pat pat 咧，直到20歲都仲有嗰個胎斑。佢個靈感啊，突然間靈光乍現，咁樣樣去。同佢嘅性慾連埋一嘢劈咗落佢個頭度個女，偏咁樣一個勁衝擊，跟住就佢個靈感爆發，同嗰個女人連結咗，然後又同佢自己嘅性慾連結咗，呢幾樣嘢連結埋一齊，哎呦，所發生嘅嘢啦。跟住之後就係，係啦，佢一開始係未咁快對佢有咩嘅，有一個係咯。未對佢咁快有嗰個興趣，其實佢本來係有一個好好嘅老婆嘅，客觀嚟講，就係嗰啲好溫柔、好嚴肅，係所謂嘅又佢唔算好靚，其實佢老婆啊，但係都唔差啦。但係好溫柔嚴肅啦，煮飯勁好食啦，跟住又勁聰明啦，又勁忍耐啦，勁容忍啦，呢啲所謂咧你可以噏得出對於典型女人嘅好嘅特質咧，喺佢身上面全部都有。係啊，就係典型嘅全部都齊晒嘅女人。但係佢賢良淑德得嚟，佢仲係有能力嘅喎。佢甚至係個老闆娘喎。係啊，有間鋪頭，完全唔需要老公擔心，所以嗰個妹夫即係第一章嘅嗰個英惠嘅老公對佢嘅評價就係有個咁好嘅老婆真係好啦，就係因為佢老婆咁能幹啦，所以佢老公先至可以咁心安理得咁之類嗰啲咁樣去創作佢嘅藝術啦。佢嘅評價係咁樣樣。但係其實本來喺佢喺發生英惠割腕入院事件之前咧，呢一切都係冇問題，佢哋兩個之間嘅關係。但係就喺佢割腕之後，即係姐夫覺得呢一切好難以忍受嗰一下之後咧，包含埋佢老婆在內，佢都覺得好難頂。一個咁好嘅老婆，即係基本上你真係講唔到有咩缺點，佢真係非常好。然之後就佢甚至係有少少去 blame 佢嘅呢一種忍耐令佢火大，就係因為你唔似嗰啲女人咁咩我，所以我先至更加覺得燥之類嗰啲。不過呢個好似有少少呢一個部分，我覺得佢好似有少少將嗰種典型嘅可唔可以話女人對男人嘅譴責啊，女人覺得男人嘔心嘅藉口寫咗落嚟。我感覺上咧，有啲時候喺某啲位都會見到咧，有啲男人嘅藉口就係女人所講嘅男人嘅藉口啦，就係個女人喺度容忍佢，結果個男人調翻轉喺度話個女人容忍佢，所以先令到佢去做衰嘢，去話翻個女人轉頭。有時係會有呢一種咁嘅男人嘅藉口噶。然之後佢又將呢樣嘢完完整整咁放咗喺度，而其中一段就係完全將佢放咗喺度啦。跟住我就覺得係佢又喺度寫啲男人嘔心嘅部分，特寫呢個又係其中一點。佢寫咗好多點男人嘔心嘅部分㗎，去到後邊甚至係咯，又係唔少得啦。講到男人嘔心嘅部分，點可以少強暴咧之類嗰啲咧？不過呢個後邊再講啦。總之就係係啦，應該後邊再講啦。跟住去強暴嗰啲部分，總之就係佢又有。我唔知係前定後，因為佢有少少插敘有啲亂咧，就係佢會返到屋企嘅時候咧，佢會強上佢老婆。你講緊嘅係邊一個先？你係第一個定第二？姐夫啊，定係一開始個男人？一開始個男人都有㗎，其實我唔記得咗。冇啊，阿英佢都有講到阿英惠，即係阿英惠同佢老公咧，就係咧佢老公咧會強上佢。話每3次入面有1次會成功嘅咁樣，我對呢個係強上咩？係啊，即係嗰個經理佢會嘗試
去強上阿英偉噶嘛，佢有講到，大概每3次有1次會成功，跟住呢樣嘢會令我覺得佢只係講咗1-2句，所以我唔係好印象深刻啊嘛。跟住之後第二日又當冇事發生咁樣，幾有種感覺。跟住呢個藝術家強上佢個即係姐夫啦，姐夫強上佢老婆咧，又係即係唔係強上即係阿姐夫自己個老婆。係呢一個位咧又係，不過佢哋嗰個有少少唔同喎，就係個姐夫咧係俾英偉勾起咗性慾之後咧，即係佢自己腦入面嘅幻想勾起咗性慾之後喺度強上佢老婆。其實佢唔係真係想屌佢。好似仲衰，係屌兩個都衰。總之就係有好多呢啲嘔心男人嘅描寫啦。係嘔心為男人嘅嗰啲性慾，俾性慾操縱嘅嗰啲描寫。跟住又講邊個部分啊？屌！我哋講到佢靈光乍現。跟住因為女主叫嘉慧定咩啊？英偉，成日都唔記得佢叫咩名，我記得有個偉字，係啊。OK。女主英偉咧就自己住啦，嗰個時候，即係佢好似病好翻一啲出翻嚟咁樣。佢俾老公拋棄咗啦，跟住又自己揾咗位住。即係佢哋住完1個月之後，佢又覺得佢應該要唔可以一直住喺度啦，咁啊自己出去揾個地方住咁樣咯。跟住佢家姐咧就好想為佢 do something 咁樣啦，跟住就同姐夫講起咗呢樣嘢，姐夫就話咁不如我去試下勸佢啦，好似揾到個機會去搭上線。啱啊，跟住佢勁暗爽咯，勁激動喺度，抑壓住內心嘅興奮，又描寫到有啲嘔心啊！佢嗰個位係，佢描寫得真係好嘔心啊！嗰種男人喺度壓抑緊佢內在嘅獸性，然後嗰種好猥瑣嘅嗰啲部分，佢都寫得好係啊！跟住佢哋就通過呢一樣嘢搭上線，然之後阿姐夫就問佢可唔可以做佢嘅 model，問阿英偉可唔可以做佢嘅 model。係啦，咁跟住英偉就同意啦，然之後阿姐夫咧就喺佢身上面畫咗一啲綠葉花嗰啲藝術嘅嘢啦，總之就係植物類嘅。然之後咧，阿英偉非常之滿意，佢非常之中意呢一樣。中意啲花。係。因為英偉一直都受到噩夢嘅困擾啦，其實一直以嚟都有啦，所以其實係瞓唔好啊，即係食嘢又食唔好啦，跟住瞓又瞓唔好啦。但係佢好似話，姐夫幫佢畫咗呢啲花之後，佢就冇再發噩夢啦，所以佢就真係完全唔想洗甩啲花。佢好愛啲花，又好感激啲花，令到佢唔會發噩夢咁樣咯。係啊。佢以為咧，佢自己發噩夢嘅原因係因為肉啦，因為喺夢入面咬嗰啲肉啊，食嗰啲肉啊，跟住令到佢現實都點啊咁樣。但係佢冇食之後都係繼續發嗰啲夢。係啊，個夢係冇消失到。跟住我哋可以講翻阿英偉同呢個藝術家之間嘅糾葛啦，就係阿姐夫咧就繼續落去，即係佢嘗試喺佢即係影完一大輪片啊、相啊嗰類嗰啲咧，跟住佢仲諗住上佢啦。唔係佢一開始未諗住上佢，而係佢嗰個藝術品係未完成嘅，有一個男性嘅部分嘅。係啊，佢覺得自己唔得，跟住就請咗個助手，請咗另外一個藝術家嚟幫佢做呢樣嘢啦。即係類似佢師弟咁樣嘅嘢。係啊，跟住佢請個師弟幫個師弟身上面都畫滿晒啲花。師弟對於呢樣嘢其實係好抗拒嘅，即係有少少俾面你啊，好啊，試下咯咁樣。係啊，配合佢嘅演出去做晒幾乎所有嘅嘢，即係除咗做愛之外嗰啲。雖然佢好僵硬，但係佢都好盡力地配合咗啦。跟住去到後邊咧，藝術家就提出想佢哋真係做。然之後咧，佢就極度厭了，黐撚線嘅唔撈啊咁樣，佢咁樣。係啊，跟住佢就個師弟就覺得自己仲有一個作為人嘅底線，然之後離開。佢真係憤然離去，即係你點可以咁樣樣？你想點我尊重你，但係你唔好搞我咁樣之類嗰啲就着衫走人咁樣嬲啊！跟住就然之後阿英偉就話佢濕咗。係啊。然之後。嗰一下咧，藝術家就男人聽到，即係個藝術家作為一個男人聽到呢樣嘢，佢真係有少少獸性大發，啪理智斷線，鎖門，即刻推到佢。佢諗住強上佢啦嗰一下，跟住咧，阿英偉就唔好
即係搞到好似俾人強姦，係咁講不要不要，拱一嘢拱開佢咁樣啦。跟住阿姐夫問佢點解，係咪因為我係你姐夫？佢話唔係，就係因為嗰個人身上面啲花令到我欲受到吸引。罷不能。然之後佢問佢，咁如果我畫咗花，咁你係咪都可以接受我？跟住佢對佢微微一笑，就好似講咗一個那當然。跟住佢嗰個有一個形容，就係佢所講個畫咗花，你會唔會接受我嗰個咧？係好似悲鳴一樣咁樣嘅，即係好似哀求嚟嘅，係一個係啊，個藝術家喺度哀求佢。希望你接受我，希望你俾我上嚟，希望你接受我屌你之類嗰啲啦。佢前面仲有冇講到一個好重要嘅就係咧，其實佢係一個中年發福個阿叔，有肚腩，即係佢係30尾咁嘅年紀啦。但係咧，其實佢以前係一個咧瘦手地嘅嗰啲骨骼精練嘅嗰啲身形嚟，所以佢對於自己嘅肚腩啦同埋禿根頭咧，禿根頭嘅頭咧就好自卑，所以佢平時成日都係笠住頂帽或者大帽咁樣去遮住自己嘅地中海啦。同埋對於自己鬆垮垮嘅肚皮都好自卑啦，所以佢先至會係有嗰種悲鳴。佢本來都係對於自己身形嘅自卑，所以先覺得自己唔適合呢個作品啊！太多贅肉啦，佢本來就係中意英維嘅身體嗰種冇多餘嘅贅肉、精煉自然嘅嗰種感覺。所以佢又覺得嗰個後輩阿 J 都適合。即係佢嘅軀體都係適合嘅，所以佢先揾佢啦。但係佢又覺得自己完全同呢樣嘢相去甚遠，好污穢。總之就係覺得自己雖然佢思想的確好污穢，總之就係好自卑啦。影出一定唔好睇，但係佢最後都係決定。其實我覺得佢係有少少乘虛而入咯，即係比起話嗰個藝術嘅嗰個堅持一部分係啦，但係另一部分或者更大部分就係個性慾嘅乘虛而入。咁我感覺，咁佢提出呢個請求咯。跟住佢就揾咗佢嘅前女友 P 啦，都做咗藝術家嘅，但係已經結咗婚啦。佢幫佢畫呢個人體彩繪，就仿效翻佢個畫風去畫翻咁樣啦。到佢真係畫完咗，然之後佢再去揾阿英惠嘅時候咧，他們就交配了。係嘛？好似就係咁啊。簡單啲嚟講，可以係咁啦。我覺得最有意思嘅就係咧，即係佢一開始係充滿性慾咁衝入去啦，然之後咧，阿英惠咧就喺度望住佢個身體，話想開燈，想睇清楚佢個身體。跟住佢甚至接受咗佢嗰個肥肚腩，佢話就好似花上面嘅皺摺咁樣，好自然。喺度愛撫佢，喺度摸佢嗰啲花，當然其實唔係意識到佢嘅身體，只係意識到啲花。係。然之後咧，佢哋做完之後咧，嗰個對話咧就好有意思嘅，我覺得。但係我就另外喺度諗緊咧，其實佢哋英惠喺嗰個位係咪有一個康復嘅可能咧？定係只係會向死前進咧？點解？邊個位啊？我唔明嘅，我怎麼不知道？就係咧嗰段咧，佢係喺度講緊。雖然一開始係喺度講個胎班啦，但係佢就喺度話：這下是不是不會再做夢了呢？即係做完之後，英惠咁樣講。係。點解佢嗰一同另一朵花交合完就唔會啊？我都想知點解啊！你俾我望下。我覺得呢一個部分咧好有意思，但係我睇唔明。佢好似喺嗰個位嗰度咧，對於自己非人嘅部分，可唔可以叫做非人嘅部分？有一種確定咗嘅感覺，或者我比較佢本來冇嗰個意象嘅，但係佢可能咧就係畫完，幫佢身上面畫完一堆綠葉啊，畫完一堆花啊咁樣嘅植物嘅呢一種意象咧，深深咁樣入咗去呢個英惠嘅腦入面。我係咁樣諗嘅。我覺得好似只係咧，我覺得啦，謝潛所感受呢個位，佢只係有一種，即係阿姐夫有一種想佔有呢個純粹嘅嘢嘅感覺。佢想吞咗個胎斑，融化咗佢，等佢留喺我個血入邊，想同佢融合同佔有慾咯。其實我覺得呢個係一種。呢個係男嘅嗰方面嘅諗法啊。雖然我對於呢一個，即係我睇呢個時候跟住再睇落去，我就覺得我係會有一種咧，英惠腦入邊嘅嘢同埋
姐夫藝術家腦入邊諗嘅嘢根本唔係同一樣嘢，佢哋係錯開咗㗎，我係覺得。冇錯。即係個男嘅就沉醉咗喺個性慾同佔有慾嗰堆嘢入邊啊，嗰種感動啊，嗰種神聖感啊，啱啊，嗰堆嘢入邊啊，跟住英偉其實就只係有一種好似一直都係想去得到，即係佢一直以嚟可能都有啦，就係想去解放，想去從呢一個地獄之中解放嘅感覺，而佢就喺度盼望緊呢一樣嘢會唔會就係一種救贖嘅可能性咯。呢個就係我覺得英偉喺度諗緊一啲咁純粹嘅嘢，一啲咁好似求救咁樣嘅一啲嘢啦。但係你個腦子係呢，但係個姐夫腦入邊只係一啲好污穢嘅慾望，有一種自嗨嘅一啲，大部分都係自嗨啦，無論係性慾定係藝術啊各方面嗰啲嘢。跟住我又覺得有啲嘔心啊！呢樣嘢我覺得嘔心到你了，就係佢哋兩個，反而係佢呢一，即係佢前面咪喺度話。你知道什麼是胎斑嘛？嘅嗰個位啊，佢覺得其他人，佢覺得妹夫呢個佢唔中意嘅人，喺度黏污啊英偉，曾經佔有過呢個肉體，佢非常之憤怒。你知道什麼是胎斑嘛？佢講呢句啦，跟住佢就極度嬲啦，覺得佢冇去尊重呢個神聖嘅存在啦，幾乎係。你哋唔識欣賞佢，你唔配佔有佢，但係我配。而家佢就呢一刻，佢就係因為佢成功佔有咗佢，所以佢爽。佢將佢呢佢覺得自己係同呢個女人係般配嘅，其他人唔般配。然後佢又爽，喺度自嗨，其實係一件好嘔心嘅事情。然之後個女人其實就只係喺度渴求緊一個救贖，而佢個女人渴求救贖嘅呢一樣嘢，俾佢利用咗。其實係咪可以咁講咧？個女人從呢樣嘢渴求一個純粹嘅救贖，係一啲慾望都冇嘅，冇一啲貪念，冇啲性慾，冇任何存在，好純粹嘅一個真係對好純粹嘅追求啦。然後個男人就幾乎可以話係假借藝術嘅名義去黏污咗呢個女人，我覺得可以係咁講。唉，我係覺得咧個男人咧。雖然佢真係有一個藝術嘅才能，但佢溝埋晒一齊啊啲嘢。對佢嚟講係溝埋晒一齊，佢將呢個藝術同佢嘅性慾溝埋晒一齊，已經唔係純粹嘅藝術啦，我覺得，而係可以話係一種藉口。咁我感覺上佢嘅藉口係，或者話佢又會覺得往好嘅方面咯，又可以成就到藝術，又可以成就到性慾，這不是更好了嗎？佢冇必要將呢樣嘢分得咁開嘅，只要佢達到佢嘅目的。係咪啊？佢最後咪達到咗佢嘅目的咯，所以亦都可以話係因為咁，因為可以話係俾佢利用咗，因為姐夫成功達到佢嘅目的啊，無論係藝術上嘅定係想佢嘅呢樣嘢，我冇感覺咯，有少少去誘使誘導佢去落入自己嘅圈套，甚至可以話係，我冇感覺。有到佢落入佢自己嘅圈套嘅嘢。佢呢一個這刻是不是不會再做夢？我真係完全冇聯想到係咪康復嘅可能性。佢呢度我覺得佢係想突顯嘅係佢哋腦入邊個男人嘅污穢同埋個女人嘅純粹。我好強烈地感受到呢樣嘢咯。我睇嘅時候反而冇諗到男人嘅慾望，我係喺度諗緊個女人喺度諗緊乜嘢。個女人就係好純粹咯，佢冇諗到啲咩複雜嘅嘢啊，由頭到尾都。佢冇諗過複雜嘅事情啊，至少喺呢個位我唔覺得佢有。冇錯。佢就係字面上嘅諗，這刻是不是不會再做夢，就係字面上嘅意思。佢渴望緊一個救贖同解放啊，就係啊，我覺得係咁樣咯。原來係咁樣。然之後再睇落去就係，就係女人喺度表達緊佢嘅感受啦。即係做完愛啦，交合完啦，然後個男人就根本唔在意。佢呢度基本上就係可以話係想表達男人喺度獲得咗佢想要嘅性慾上嘅滿足之後，根本就唔會在乎女人。佢呢度唔係表達呢個意思，仲想表達咩意思啊？我知道我要聽佢講嘢，但係我太眼瞓啦，唔好意思，我要瞓覺咁樣。完全係喺度表達緊嗰個對女人嘅感受嘅忽視。難道還能是其他東西嘛？寫到明添噶咯，已經唔係暗語噶咯。係啊，冇錯。
跟住我又覺得更加地突顯咗嗰個男人嘅污穢，嗰、個嘔心嘅點啊！佢做完一啲咁污穢侵犯完人哋，一睡了之，然後個女人喺度點樣嘅時候唔想理，就算佢有一個想理嘅心，佢都理唔到，都係喺度瞓覺，根本都唔係真正地在乎。男人根本沒有真正在乎女人的感受，佢呢度想講，基本上可以咁講啦。頭嗰兩至少呢個姐夫，至少呢個姐夫啊，喺呢個位冇先啦。不過其實基本上成本書都係喺度講啦，基本上男人冇真正在乎個女人的感受啦。無論係第一章的都係啊，即係你唔好話呢個第二章，第一章咪又係咁樣樣喺度表達緊呢樣嘢。佢一直喺度強調緊呢樣嘢，強調緊男人嘅嘔心同埋對女人嘅壓榨。跟住佢就喺度表達緊佢嘅感受啦，表達緊佢個夢境嘛。係啊。呢個位係個女係因為嘗試俾咗一個機會，佢唔知有冇俾機會，或者係講緊佢自己入面係佢係即係其實姐夫係有一個機會去進入佢個內心去理解佢，但係佢冇咯。佢嘗試去表達自己嘅諗法啊，阿英為當然佢都唔係好有盼望、好有希望咁去做，只不過佢就係嗰下有感而發咁樣啦。跟住姐夫睡去，用睡覺去回應佢呢一樣嘢。哎呦，睡大覺。唉，有種令我覺得好悲傷嘅感覺。佢呢個藝術家係咪真係完全冇諗住理解佢入面係喺度做緊乜嘢嘅咧？其實我覺得唔一定係完全冇，但係佢好似性慾比較緊要啊嘛，我感覺。佢好似有啲俾慾望你沖昏咗頭腦啦，好多位都。佢嗰下真係，唉，雖然我都唔係好明佢點解可以咁樣。咁樣係點樣咧？即係俾嗰個好似胎斑咁嘅嘢，俾佢嗰個純粹嘅存在，無限地吸引咗。其實呢個就真係咧，因為係呢個人所以先做到，所以你冇辦法理解佢好正常，因為其實佢就係呢個就係佢藝術家嘅性格嗰個特別嘅地方，佢嗰個特別嘅感性啊。係啊，雖然我冇親身感受過類似嘅感覺，但係我係可以想像到嘅，可以理解應該話係啊，某程度上，唉。不過其實有啲位我都唔係好明嘅，佢呢度所講我肚子裏的臉，從我肚子裏浮出來的臉，其實我都唔明。其實係咪講緊佢自己咧呢一樣嘢？佢一直都話咧夢入面嗰啲面咧喺度唔知點樣死去啊咁樣。又喺度呢個湯嗰個嗰個湯呢個咁啊嘛。但其實佢係只係想死，所以嗰個面係佢自己。我覺得係咁樣咯。肚子喎，我唔明點解係佢以前嘅自己，係細個嘅佢自己。我睇完後面之後嗰章，我覺得係咁樣啦。即係睇完第三章。係啊，因為呢一章其實都差唔多啦，係嘛？我唔知喎，係咪？我睇到呢度嘅時候，我都唔明佢嗰個肚子入面嘅嗰塊面係咩嚟？哇，好恐怖咁樣，有種咁嘅感覺。我一開始聽到佢描述嗰個夢，我就係覺得咧，其他人喺度扼殺咗佢啦。係啊。然之後佢嘅失序都喺度殺緊其他人，所以就係一個互相嘅傷害嘅意思咯。我個理解係。係啊。就係佢老婆發現咗佢出軌咯。係啊。佢過嚟，佢本來就係諗住返工之前過嚟探下佢細妹咁樣啦，跟住發現咗呢堆嘢。東窗事發。冇錯啦，冇啦，跟住第二章好似就完。係啊。跟住去到第三章就係去返英惠個家姐啦，嗰個角度去講下佢對於姐夫呢件出軌嘅事嘅感想啦，仲有就係講到英惠細個嘅時候係點樣啦，佢哋喺細個時候係點嘅家庭啦，同埋阿英惠喺精神病院嘅情況。其實實際上佢就係去探英惠精神病院嘅情況，但係佢腦入邊就回想咗好多嘢咁樣去描述咯。係啊，就係佢一邊去探佢，跟住佢腦入面一邊回想到好多嘢。係有好多佢自己嘅嘢啦，跟住佢諗佢老公嘅嘢啦，佢諗佢
佢哋兩個之間嘅嘢啦，咁樣又諗下佢細妹嘅嘢啦，咁樣有好多佢自己嘅感想同感受咁樣樣，跟住再將呢啲嘢有少少同自己連結埋一齊，或者話呢啲嘢之間嘅交互又令到佢有啲新嘅感受出咗嚟咁樣樣咯。佢有講到咧，佢細個嘅時候，即係佢哋細個嘅時候啦，佢同佢細妹爭4年啦。佢哋細個嘅時候咧，佢係長女啊嘛，佢屋企嘅時候，跟住佢話講到咧，佢老豆咧心情唔好咧，會對佢哋施暴啦。但係對於佢哋全家人咧，就對佢啲細佬妹啦，包括佢咧，都係會施暴嘅。但係對於佢最大女咧，佢施嘅暴力係最少嘅，因為佢覺得即係佢屋企佢個老豆覺得咧，長女係要負責煮嘢食啊，要咩要照顧佢嗰幫阿媽啲比較多。係，所以就多少有啲手下就住咁樣咯。係，所以佢喺呢一方面係冇食到咁甘嘅。但係佢細佬都冇食到咁甘，因為佢細佬都會，我唔知啊，一係會發脾氣發翻俾其他人定點啊？唔係有抒發情緒嘅方式啊，佢嗰個叫做我覺得。原來啊，可能係啦。佢不過我哋睇唔到佢細佬啦喺呢一篇嘢嗰度。其實成本書佢細佬都唔好重要，冇出現過，唔重要。有啊，家族聚會咪有出現啦，但係唔重要。總之就係佢話佢細佬咧就會俾人打，即係俾佢老豆打完之後咧就會喺出面。佢會打翻其他人。係啊，咁呢種某程度上都係一種情緒嘅宣泄啦。你宣泄完之後，所以精神好健康啦。係啊，相對地。但係最細嗰個細妹阿英偉咧就好似冇做到啲任何嘅反抗，只係默默咁樣去承受住呢一樣嘢。佢好似都講到咧，我睇起嚟好似英偉承受嘅程度係比較多。係啊。即係佢都係俾人打得比較多嗰個，俾人打得好勁，而且佢仲要係冇宣泄嘅渠道啦。跟住佢哋有一次去森林蕩失路啦，佢哋兩姊妹，跟住英偉又同佢講：不如我哋唔好翻去啦。跟住家姐就覺得吓，點得㗎？點可以唔翻去㗎？就覺得佢係咪黐咗線啊？講啲咁嘅嘢。跟住佢而家突然間回想起呢樣嘢，就喺度諗，其實佢係咪嗰陣時就其實想死咧？其實好抑鬱咯，佢嗰陣時已經。但係嗰陣時都細嘅佢咧，都意識唔到呢樣嘢，即係冇佢擺喺心上面啦。係啊，跟住就係佢哋搭車翻去啦嘅時候咧，佢都留意到細妹上面一啲喜悅知識都冇，即係咯，又諗到一件咁樣嘅小插曲啦。其實呢一章有啲亂啊，所以佢其實唔係好識得去講呢一個。佢實際上你要望，我覺得要望住嚟講啊。因為佢嗰啲回憶好鬆散咯，根本就因為係回憶啊嘛，又唔可以話發生咗啲咩事，佢只係從佢嘅角度去描寫。其實好多都係回憶啊，係啊，好多都係佢嘅感想嗰個世界，感受嘅世界。不過呢個咧，另外有一種好明確嘅感想啊，就係呢個就係一個比較健全嘅人，即係佢都。即係佢家姐都係一個相對地好健全嘅人啦，唔會諗住想死啊。唔係，雖然佢都有講，本來係，我會話係啊。喺發生英偉呢一堆事之前咧，佢仲係好勉強自己去生活落去。佢有個仔要湊啊，乖乖女啊，所謂嘅乖乖女兼女強人嘅合體，完美。係。當然啦，佢嗰個時候都係冇意識到呢啲咁屈嘅嘢。然之後佢睇住佢細妹。變成依家呢一個，佢去即係佢反思自己啊！見到細妹，佢細妹好似一塊鏡啊，令到佢意識到一啲佢自己原本冇意識到嘅嘢，然後又變到好想死咯！有一個瞬間，係啊，佢都有講到咧，佢壓力好大嗰段時期咧，有一次咧，佢甚至拎住條繩落去，即係拋低咗佢個仔，落到去一個，係啊，差啲就會自殺噶啦，係啊，差啲就越過咗嗰條線。係，但當然冇啦，所以係因為佢個仔咯，就係佢突然間覺得啊，我點可以掉低個仔㗎？之類嗰啲，佢最後都係因為個仔，所以佢拉翻佢翻嚟呢邊。佢冇跨過嗰一邊咯。只不過咧，佢當中有幾句我都特別有印象，就係咧，佢依家喺度開始煩惱，開始喺度焦慮，喺度唔係焦慮，係嗰啲唔開心 overwhelming 嘅嗰種感受。阿英偉係咪已經細個嘅時候已經感受到咧？仲有感受到更加。即係眼面更加深層次嘅嗰種，係更加多嘅幾倍，更加多倍。係啊，所以先會變成而家咁樣樣。喺呢個第3章嘅時候咧，英偉已經係一個瘦到成副得翻棚骨啦，冇晒第二性徵啦，體重得翻30 kg 啦，就係死，甚至已經開始覺得自己係一棵樹。佢係啊，開始有啲思覺失調啦。
係啊，喺度奇怪嘅行為就喺度，個例子就係佢喺度倒立，佢覺得咧自己隻手咧就係樹根，覺得隻腳咧就係嗰啲樹葉啊嗰類嗰啲枝幹啊咁樣啦，然之後佢覺得花又會有啲花喺佢下陰嗰度誕生出嚟，呢一個好可唔可以叫 terrifying 啊？簡直係，即係用一個正常人嘅思路去諗嘅話咧，呢一樣嘢真係非常之恐怖。我覺得佢第三章帶俾我嘅感覺就係佢好似，我覺得啦嚇，我個人感受就好似所有女人都會有嘅困境嚟嘅，其實因為嘅困境，只係你察覺得早，定係察覺得唔到，定察覺得遲嘅分別。所以呢個就令我諗起我之前喺挪威的森林所講嘅，直指喺佢主治醫生攞翻嚟嘅嗰一句，喺嗰個療養院外面嘅嗰啲人都係察覺唔到自己嘅扭曲咁樣樣去活着。而療養院入邊嗰啲人之所以入療養院，就係因為佢察覺到自己嘅扭曲，所以佢哋冇辦法去無視嗰個扭曲，所以先至需要入嚟呢個地方去正視自己嘅扭曲。大家都去正視大家嘅扭曲呢樣嘢，我就覺得正正就係因為就係察覺咗自己嘅扭曲，所以變成咗素食者。察覺即係佢一直以嚟嗰種壓抑喺度爆發咗啊！佢覺得唔可以再咁樣樣啦，就係，所以佢又改變咗，或者話佢唔係主動地去改變，而係佢承受唔到，所以啪咁樣樣去變咗。然之後阿仁惠係佢家姐嘅名啦。就喺後嚟都意識到，其實我都有同樣嘅困境。一個又係 society is what to blame， 俾呢個社會，俾呢個家庭，俾嗰啲垃圾男人，因為佢哋兩個都有俾個男人強暴啊嘛。甚至個家姐，其實你講到佢想死前面好重要嘅嗰個起因就係咧，佢意識到呢樣嘢嘅起因係之前咪有一次阿姐夫，因為成個腦都係因為佢抑制唔到嗰個性衝動，強上咗佢啊嘛。跟住個老婆，即係佢上佢嘅時候，甚至佢咧以佢嗰個角度去描寫，佢係 skip 咗中間個過程嘅，即係佢係非常之忘我到佢自己都冇記憶。然之後做完嘅時候，佢回過神嚟，佢發現老婆喺度喊，喺度講我好驚啊，即係喺度瑟瑟發抖，好似俾人暴食完咁樣咧，好似即係就完全係俾人強暴。跟住佢同佢老公講我好驚你啊咁樣樣啊。然之後喺嗰件事之後咧，原來咧佢係有一個係咪1個月左右嘅陰道出血啦。跟住佢咧以為自己仆街啦，成日都喺度爆血，係咪有咩絕症咧？跟住佢就好焦慮啦，阿仁惠。但係佢甚至去到某個位咧，佢開始覺得，如果咁樣會死嘅話，係咪得翻幾個月命咧？係啊，佢開始喺度有啲悲觀諗法，咁覺得好大鑊啦。跟住，但係佢又驚，如果咁大鑊，我又唔敢睇醫生啊，好驚真係咁大鑊啦，咁樣拖啦，就拖咗成個月先至去睇。跟住佢去睇完之後，醫生同佢講冇嘢，息肉嚟嘅啫，切咗噶啦，冇事噶啦。可能個出血仲會遲咗一段時間，但好快冇嘢。跟住阿仁惠過咗一排之後，就發現真係冇事喎。跟住佢就反而有少少失落。佢反而對於我原本以為自己可能係咪有絕症要死，原來唔使死㗎，仲未死得住㗎。其實呢樣嘢反而感到有啲失落，佢意識到自己原來係有想死嘅呢一個苗頭喺度咯。透過呢一件事，然之後去到後嚟就係去到某個位，佢突然間覺得佢係咪又俾佢老公強上定點樣樣啊？跟住佢就覺得呢個屋企嘅所有嘢都好陌生，我個人生好似唔係我自己咁，係人哋安排俾我，係一個逆來順受嘅性格咯，就係啲嘢一直喺度發生，而我一直喺度忍耐。然之後嗰啲狗屎垃圾點解都要降臨喺我身上面咧？即係無論係我細妹嘅失序啦，本來好好的所有嘢，但係由我細妹失序開始，然之後去到我個老公喺度搞我失序嘅細妹，然之後再搞到我得返我自己同埋我個仔呢一堆嘢之類嗰啲，又令到佢覺得，雖然嗰陣時佢老公好似未離開佢啦，但係總之就係佢都有個即係佢俾老公強上完，但係佢未知道佢哋兩個搞埋一齊嘅時候，佢都曾經有個好想死嘅時候咯，就係嗰個應該係發生喺佢未知道佢哋兩個未知道佢老公出軌嘅時候，但係佢老公已經好想搞英惠嘅時候嘅事情嚟嘅，佢想死嘅心情係。然之後後嚟就發生咗嗰件事啦，佢知道咗啦，跟住佢掉咗，即係佢老公佢哋都分開咗啦，得翻佢同佢個仔啦。
個英惠入咗療養院啦，又跟住就佢去到最後有一樣好搞笑嘅嘢就係咧，佢係有少少感激啊，反而佢感激佢老公咧，唔知可唔可以話感激啦？佢有佢出軌嘅呢回事，因為佢覺得如果佢老公冇同阿英惠搞上嘅話咧，即係佢要繼續承受住佢老公嘅嗰種冷暴力同強暴，佢接受唔到啊！去到嗰個時候，我真係頂唔順啊！佢反而係覺得佢哋兩個有搞上，然後我可以同呢個男人切斷關係，都幾好。佢去到後面反而係咁諗，如果唔係我一定頂唔順啊！佢係咁樣講，跟住呢樣嘢就令我覺得哇，居然可以咁樣去諗，明明呢樣嘢可以話係一種 bullshit 嚟噶嘛，即係無論係搞到佢冇咗老公定係細妹發神經呢樣嘢，但係佢反而從呢個角度去諗，就覺得令到佢意識到呢樣嘢，然後去斷咗呢個關係都好，咁我咁覺咯。佢最後就係跟住仲有啲咩啊？呢一個位令我覺得其實佢都已經喺度屈緊，即係佢未。佢就係嗰種，佢喺過程有佢探佢細妹嘅時候，咪有講過佢都有一個好想，唔知可唔可以話好想施暴嘅衝動。嗰種衝動就係我咁辛苦都捱咗過嚟，你點可以咁樣啊嘅嗰種感覺咯。不過然後佢某一部分嘅自己又喺度覺得，唉，其實佢承受嘅痛楚比我更多更早，所以佢呢兩種心情喺度掙扎緊啊。對佢嘅嗰種責怪同埋嗰一種憐憫同埋嗰一種關心，呢一啲複雜嘅心情溝埋晒一齊喺佢心入邊，即係佢由細到大，佢對細妹其實都係好關心嘅，呢一種係真心嘅，唔係假嘅，而呢種關心到而家都係有嘅。然之後佢對佢嘅呢一種關心同埋而因為佢出事俾自己嘅各種壓力，因為佢出事佢要照顧佢啦，因為佢又講到甚至連佢哋阿爸阿媽都唔想理佢啦，都唔想理阿英惠，結果佢就變即係照顧英惠呢一個重擔落咗去佢一個人嘅膊頭上面，因為無論係佢妹夫甚至連佢阿爸阿媽放棄咗佢，所以呢個因為英惠而帶嚟嘅呢個壓力咧，其實又令到佢有啲好壓抑啊，所以呢個壓抑又有啲，因為呢一種大壓力所帶嚟嘅嗰一種怨恨咯。唉，係因為你所以先搞到我咁慘，我咁煩，咁多嘢搞，我已經有仔要湊噶啦，跟住你就可以喺度放屁，喺度發神經就得噶啦。即係有一種感性上面嘅責怪，即係理性上會知道佢佢好慘，經歷咗好多嘢，佢都唔想嗱如何咧，但係呢一種煩躁嘅心情都係會有。呢個女人只顧住喺度發神經，然之後我就咁撚辛苦喺度照顧佢，幫佢搞呢樣搞嗰樣，搞到湊兩個 B 咁樣咯。然之後又有嗰種同病相憐嘅感覺，同為女人，我都係俾老公點點點，你又俾老公點點點，即係呢種憐憫、呢一種怨恨、呢一種關愛嘅呢一種複雜嘅心情溝埋晒一齊嘅感覺，所以我先話佢呢一章真係個情感好豐富，係咯，同埋佢呢一章作為收尾就有一種有一種作者喺度強調呢一種女性困境，其實好多人都有。就喺度講緊唔係因為呢一個個案啊，而係人為呢一種比較普通嘅女人，其實都係有因為嘅呢一種困境，只係佢意識唔到，佢一種咁好似覺醒咁嘅嘢咯。意識到之後就會有嗰種好想死，自己唔係自己嘅時候，但係人為撐過來了，因為佢係仔，同埋佢嗰個堅韌不屈嘅心撐過來了。哈哈哈。呢個就係佢同英惠嘅分別，英惠係撐唔過去啦。英惠喺更細個嘅時候已經撐唔過去啦，因為佢更早嘅時候察覺到呢個扭曲，或者更早嘅時候已經開始壓抑。我覺得佢喺細個個程度大好多啦，因為已經壓抑到一個頂唔順嘅地步噶啦。其實我覺得佢細個，佢忍咗好撚多年先至爆，已經算係咁啦。從佢嘅角度。但係佢就係咁樣講咯，所以佢就好似喺度講，女人都係有呢啲嘢噶啦，係遲同早嘅分別嘅啫，係你察唔察覺到個分別嘅啫，好似想表達呢樣嘢咯。感覺上個作者，我睇落去我冇嗰種咁即係女性困境嘅呢一樣嘢咧。我覺得佢好強調，我覺得存在感好大，係有呢一樣嘢啊。之後我睇落去咧，我覺得係一個正常，唔可以話正常人啊。就係一個比較普通嘅人咧，睇住一個嚴重嘅抑鬱症嘅人會有個感覺。我睇佢最尾嗰章就係咁樣咯。
我最大感受係呢一樣嘢啦，或者咁講。仲有就係抑鬱症嘅人會將所謂嘅本來比較普通嘅人扯落去嘅嗰樣嘢咯。係啊，我睇落最深感受就係呢樣，覺得恐怖。呢樣嘢理所當然，我覺得冇乜恐怖，就是這樣。嗯哼，對我嚟講冇乜特別啦，雖然我都係着眼於作者想表達嘅嘢上面。嗯哼，尤其感覺上係韓國呢個更加可唔可以叫男尊女卑男人特別嘔心㗎，韓國嘅地方更加係特別唔尊重女性啊！喺已發展國家入邊最唔尊重女性嘅國家，可唔可以話？即係未發展，或者發展中嗰啲就唔講啦。嗯，即係嗰啲咩 N 號房事件啊咩嗰啲都係嗰啲匪夷所思駭人聽聞咁樣。哈哈，係啊。都係韓國嗰度傳出嚟嘅。嗯哼，係啊。雖然我都係有少少喺度想像係咯，作者到底係睇咗啲咩，經歷咗啲咩先會寫啲咁嘅嘢咧。不過，風流係咁嘅啦。具體我梗係唔會知啦，但係是這樣的。真係好恐怖成本嘢。係啊。我覺得除咗佢好似佢收尾嘅嗰個感覺有少少嗰種咧，即係佢前面嗰堆三種嘅感情混合埋一齊啦，好強烈。跟住佢最後都係選擇去我仲有一個心情講漏咗啊，就係佢對佢細妹係有一種有講漏咗啲好重要嘅嘢，就係有一種咧嗰啲叫咩啊，內疚啊，就係佢前面無論係第一章啦，佢屋企人嗰度窒佢食肉啦，呢一種強制性嘅愛，即係就係嗰種呢本書都俾我好強烈嘅感，其中一個好強烈嘅感就係周圍嘅人為咗你好啊嗰啲嘢嘅嗰種窒息感，同埋反而害咗你嘅呢樣嘢。係啊，有我都係呢種感覺。係啊，呢個居然冇講，第一章有，然後最尾嗰章都有嘅呢樣嘢，點可以講漏咧？跟住佢咪喺度，佢掉佢入醫院嘛，佢細妹。跟住佢醫院當然就係華明醫院咧，就係以延長你嘅生命做主要嘅目的啊嘛。跟住佢為咗延長佢嘅生命咧，搞到佢爆撚晒血啦，喺度嘔血。總之喺度用，基本上可以話就係用條喉去插佢個咽喉，插到佢爆撚晒血。然之後佢家姐望到呢樣嘢就知道，明明我送佢入嚟呢個地方，但係呢個地方嘅人就係會咁樣對佢，跟住佢因為呢樣嘢就有一種內疚嘅心情，甚至佢細妹俾人用條喉懟完之後送出嚟嘅時候，佢冇面望佢啊，佢冇面見佢啊，佢撇埋一邊，因為佢覺得對佢唔住啊。仲有就係嗰陣時，係佢前面都有講到，如果佢老豆喺度打阿英惠嘅時候，如果佢可以更加大力咁扯住佢，阻止佢，所有嘢係咪會有唔同咧？如果佢一開始又覺得佢妹夫唔會對佢好點樣，如果佢早啲更加去反對佢同妹夫結婚，會唔會又唔同咧？跟住佢就係有好多呢啲懊悔喺度，對於佢細妹，就好似有一種就係基於嗰種關愛而有個懊悔，就係我覺得我對佢唔住，我可以做得更加好嘅呢一種心情啊。所以其實你咁樣講，佢家姐對佢細妹起碼有4種嘅心情喺度混合埋一齊，呢個就係我覺得呢一章好撚正嘅地方。所有嘢都係合理並且強烈嘅，嗰個心情係每一個都係強烈，而且好似有啲矛盾，但係又好合理，喺度衝擊緊佢。而阿仁惠就好似喺度覺醒緊咁啊！佢個腦因為呢件事而諗咗好多嘅嘢，而佢都反思咗佢自己嘅人生，然後升華咗去另一個階段。佢本來只係一個好好嘅機器人，好好嘅執行機器、執行任務嘅人，但係佢因為呢件事，佢升華咗啊！佢嘅思維。佢只係因為呢一堆情緒，佢只係一個聽人做嘢嘅一個懦弱嘅人啦。其實佢自己都有講到，但其實好堅強咯。因為佢係為咗適應周圍嘅嗰個環境壓力，仲有就係執行任務嘅人啦。係有呢個機械人，然之後就從呢一個機械人變成一個開始諗嘢、開始感受，跟住佢又升華咗咁感覺咯。其實我覺得係，尤其係最後嗰一下咧，佢連埋呢個懊悔喺入邊，佢意識到晒所有嘢，睇明晒所有嘢啦。佢好似悟咗細妹點解會變成而家咁樣樣，都悟咗自己對佢做過啲乜嘢，悟咗佢對自己做過啲乜嘢，明晒所有嘢之後，佢選擇去唔知可唔可以話係輕輕地包住佢，去陪佢一齊行落去咯。
我睇佢最尾佢最後我覺嗰個位得係咧，一種安慰，佢理解晒所有嘢之後，帶俾佢細妹嘅一種安慰，然之後我哋一齊行落去嘅嗰一種溫柔。就算呢個世界好殘酷，嗰個樹火我係理解成一個周圍啲嘢好撚垃圾，但係我哋一齊行落去咧。佢有一種堅強嘅意志出咗嚟咯。係啊喺最後，我覺得佢係啊，佢係以一個堅強嘅意志去講呢樣嘢，唔係一種軟弱嘅心情。所以我就覺得，哇！我唔知可唔可以話有一絲希望，都唔可以話係希望嘅。總之就係咧，我又影射女權啊，就係嗰啲女人同啲女人講呢個世界好垃圾，但係我哋 woman support woman 冇事得，我哋一起走下去嘅呢一種感覺咯，佢帶嚟呢一種感覺啦吓。係啊，所以我覺得如果話上一本抑鬱症聖經呢本女權聖經咯，跟住我就係覺得呢本書好有用嘅，咪指住呢本書，男人好撚嘔心，男人該死，你睇下入邊啲男人咁樣樣啦，咁你又入部嘢好講啦，你咪，因為佢好撚抵死嘅就係佢寫得又好現實，你冇辦法否認啊，佢就係將呢本書某程度上佢個男人嘅嗰種描寫就係將男人平時唔夠膽講出嚟或者唔可以講出嚟嘅嘢寫晒出嚟，袒露咗出嚟啊！將男人最嘔心嘅部分，好似冇着衫咁，俾人睇晒咁嘅感覺。哎呦，好赤裸啊！將男人嘔心嘅部分好赤裸地寫咗出嚟。我覺得如果係啲對男人冇乜了解嘅女人睇我呢本書，應該會真係會，我驚佢真係嘔咗出嚟，食咗啲乜嘢都嘔翻出嚟啊！真係會。你知道嘛？佢呢度有即刻兩種，厭男咯。佢呢度有兩恐男種咯，兩種唔同嘅男人，一種就係兩種都嘔心啊！唔係，我想你俾我講咗先。好好笑。就係咧普通嘅，即係睇起嚟正正常常嘅一個經理嗰啲叫咩啊？會令人有啲味，即係呢個係一個成功人士喎嗰種男人啦。佢背後係一個點嘅人？係啊。另外一個就係藝術家，佢藝術家好似即係都會好俾到啲女人有一種味噶嘛呢一種。覺得好柔弱啊、善良啊啲之類嗰啲啦。好抑鬱啊，好咩啊咁樣。然之後佢入面係點咧？又係一個變態嚟，全部都係變態。佢基本上就好似話男人全部都係變態啊，可以咁樣講。無論係一表人才定係藝術家，都係全部都係變態。瘋了。睇仲有就係佢老豆嗰種咩軍粹主義嗰種大男人咯，嗰啲上一輩嗰啲老屎忽咯，喺度打仗嗰啲，又係冇一個正常。會家暴小朋友。係會家暴小孩。可能以上一代嚟講係比較平常啦呢一樣嘢。平常唔講，總之就係好拖成。係啊。即係一個正常啲嘅人都冇，佢基本上就好似同緊女人講啦，你現實中見到個男人都係禽獸嚟㗎，咁樣都幾乎冇分別啦。呢本書想講出嚟嘅嘢都同嗰啲未建立佢自己嘅價值觀嘅人嚟講，我覺得呢本書真係會搞到人恐男咯。即係如果佢對男人冇認知，然後睇呢本書認識男人，佢一世都唔想見到男人。不過睇咁樣，冇認知人睇呢本嘢係睇唔明佢後面做乜嘢發瘋。你睇唔明你都會覺得嘔心，你唔好睇小女人嘅直覺啊。前面會覺得嘔心，但係去到最後一章就唔明佢喺度講乜咯。會㗎，就算佢嗰下唔明，佢大個咗都會明㗎啦啲女人。但係至少佢一定會明男人好嘔心先啦，就算係幾多歲嘅女人睇都知道。兩個男人主角，兩個都嘔心。唉。所以佢嘅收尾收得好精彩嘛？個收尾收得精彩都係有翻咁上下認知先睇得明佢點解。用女人嘅嗰種視覺去縱觀翻成件事。呢樣嘢真係得女人先做到，得佢家姐呢一種人先做到喎，同埋佢家姐呢一種人超人嚟嘅喎，應該話佢覺醒之前已經係超人，佢覺醒咗之後更加勁啦。佢無堅不摧啦，已經。係啊，好厲害。哇！佢家姐呢一種人可以話係女人都最欣賞嘅嗰種女人嚟，無論男人女人都最欣賞個女人嚟㗎啦。係啊，女人嘅嗰種典範啊，人類嘅典範，唔好話女人典範。嗯哼。係啊，唔係性別嘅問題呢個。冇錯。佢又堅強，又有包容心，理解力又強，執行力又強，又有愛。佢感性定理性上都係好強嘅一個人，即係所有人都以佢做典範，做到佢咁樣，你超人一個。唉，你咪講啦佢。我覺得好悲傷咯，同埋睇到最後嘅時候。應該
冇啊，就係見到因為呢個抑鬱症最後嘅樣子，可唔可以叫抑鬱症咧？仲有佢最後有一個好好嘅描寫就係咧，因為退化啊嘛，冇食飯啊嘛。嗯。佢將佢咧，我覺得佢呢一個鋪排好正啫。佢將佢同自己個5歲嘅 B 咧聯想埋一齊，咁樣樣去包容佢，去愛佢呢樣嘢，令我覺得好嗰啲叫咩？佢呢一種描寫好妙，佢呢個鋪排。佢用一種好自然嘅方式去因為佢開始生啲 BB 先會生啊嗰啲毛胎毛，因為荷爾蒙失調定唔知咩？係啊，跟住佢令佢諗起佢個 B，跟住佢個 B 又講我見到我媽咪要死喺度哭咁樣，跟住冇事㗎乖仔咁樣啦，夢嚟嘅啫。佢係同個仔講夢嚟嘅啫，咁正常都會咁講啦啲媽咪。跟住佢都係用翻同一句去安慰阿英惠嗰下，我真係覺得佢呢一個完結真係好正啊！神來之筆係啊，好合理嘅，因為而佢個聯想都唔係唔合理，因為佢生啲胎毛啊，又咩咁樣，係啊，跟住又覺得母愛可以話係又凸顯咗母愛呢啲位，凸顯咗母愛嘅偉大。點解佢可以有咁多嘅意思表達咗出嚟啊？咁短嘅故事，凸顯咗男人嘅嘔心，凸顯咗母愛嘅偉大，凸顯咗女性嘅困境之類嗰啲好多嘢啦。用一個母愛去完結呢個回合，撐到過去就成為咗一個無堅不摧嘅女人。啱啊，好犀利啊！好似充滿希望咁樣。人為係一個好犀利嘅人，呢樣嘢真係一個基本上係一個客觀嘅嘢嚟㗎啦，已經係冇人會不同意，很難不同意。又唔可以話充滿希望咧。總之就係咧，喺呢個狗屎垃圾嘅世界，我哋都係會堅強地活下去嘅一種決心。通常呢一啲反烏托邦嘅結尾都係咁㗎，唔通就死然後就完咩？係咪啲反烏托邦嘅故事最後都係會咁㗎啦？廢墟中的一朵小花咁樣樣啊嘛。係嘅。不過佢呢個真係算唔上行，佢呢一種係咯，都係我所講嘅嗰種，最後用佢個 B 同埋咩咁連結埋一齊，呢個真係好神啊！冇咗嗰種行嘅味道啊，用呢樣嘢就令到佢嘅描寫都嗰啲叫咩啊？精簡地帶出咗佢最好嘅意思，佢最想表達嘅意思。甚至佢用嘅比喻唔係好多嘅，老實講，但佢一用落去咧，全部都係好精妙啊！嗰個樹火嘅比喻都係，其實佢都冇乜嗰啲多餘嘅比喻噶啦，成本書其實我覺得。樹火係咪就真係純粹係代表呢個社會好多垃圾，好多好I mean好殘酷啊！呢個社會，所以就喺度燃燒緊，係咪咁嘅意思？因為我諗唔到其他意思。佢前面有冇講到樹火噶？冇㗎。佢前面有一個位話咧，即係203頁嘅時候咧。佢發夢嗰個位咧？發夢嗰啲位冇講到㗎。唔係啊，即係我意思係人為發夢喎，唔係因為發夢喎。冇啊！佢第一次講到樹嘅時候咧，係203頁嗰度。不過我睇呢個好似都係理解成類似係喺社會入邊嘅嗰種孤獨嘅感覺咯。冇一棵樹願意接納佢，佢自己就係一個一個野獸，一個猛獸。係啊，活下來嘅強者，又係同嗰個自己嘅生活好似唔係自己嘅咁樣嗰種感覺。周圍啲嘢喺度蠶食緊佢或者佢之類嗰啲啦，但係從來都唔同，即係周圍嘅嘢同自己好似唔咬唔埋嘅嗰種感覺，唔和諧嘅感覺。佢話冇一棵樹願意容納佢，跟住啲樹又喺度着火，就係冇一個地方真正地令佢有歸屬感，可唔可以咁講呢？冇一個真正屬於佢嘅地方。啱啊，不過可能最後就係佢嘅仔令佢有呢個感覺啦，因為小孩總是會需要媽媽的，而且佢的確係喺自己肚度跳出嚟。係啊，同埋我都感受，某程度上我都感受到母愛嘅嗰種沉重，就係嗰種感受到一個 B 對於老母嚟講係幾咁重要，而老母對 B 嘅愛係幾咁沉重嘅一件事。
哇！跟住喺呢樣嘢上面，我覺得有少少唔知可唔可以話窒息啦。因為個 B 冇得揀俾邊個老母生出嚟，但係佢生出嚟就係要接受一個咁沉重嘅愛，就好似唔回報佢，好似欠咗佢咁樣。但係你回唔回報佢？回報佢可能又會覺得有壓力，但係唔回報佢又好似欠咗佢咁嘅人，我有壓力嘅呢一種，我覺得有少少嘅嗰啲感覺咯，就係嗰種係啊，原子無愛有嗰種好重嘅愛。唉，活着係一件好難嘅事，好似佢所講嘅咁樣。佢邊度所講活着好難？應該係一件好奇怪嘅事啦，對佢嚟講。不過我都有呢一種咁嘅感覺嘅。咩感覺？就係活着係一件好奇怪嘅事，又成堆狗屎垃圾啦，又成堆嘢啦，跟住但啲人都係正正常常咁過咗一陣生活嘻嘻哈哈，咪又過咗去。所以個嘻嘻哈哈咪好緊要咯。好奇妙啊！有得嘻嘻哈哈就要珍惜啦。唉，呢一種我唔知我會唔會話係一種逃避，對於本質嘅忽視。但係如果你忽正視視咗本質嘅佢，話咧，就會好難受，所以就用呢啲嘻嘻哈哈嘅嘢去帶過，然後唔去理嗰個本質。係啊，咁樣可以又活一天了。我就係覺得大部分人都係咁樣活着，所以我先覺得好嘅感覺咯。但如果你向本質滑落去嘅話咧，好大機會會變成為一個抑鬱症。係啊，你唔係一個堅強嘅人啊！好多時候你會發現，堅唔堅強都會抑鬱。我覺得你滑落去嘅話，應該話好有力量啊，唔可以話堅強啊。有幾多人可以好似人為咁樣啊？不過人為其實人為都係有抑鬱啊，只不過佢冇死啫。佢冇瘋唔代表佢冇。佢程度未去到英為咁深。我覺得因為嗰種係瘋，抑鬱唔等於瘋嘅。係啊，唔等於。但係係啊，還沒瘋，還有力量去活着，還有力量支撐住佢。係啊，係咯。我唔覺得呢樣嘢奇怪，我只係有少少鄙視呢樣嘢。其實有奇怪又有奇妙嘅感覺啦。咁係因為你對於呢一樣嘢已經挖到好深，我係鄙視嗰啲人，挖到好深，好明白佢係一件點嘅事啦。所以我對於唔理解呢啲嘢嘅人係有一種鄙視喺度，或者唔願意去理解啦。有機會去理解都唔願意去理解，甚至係冇機會都算啦，冇得揀而去逃避嗰啲人，其實我係好鄙視。但大部分人都係咁嘅啦，選擇相對輕鬆嘅嗰條路去行。所以呢個就係我嫌棄人類嘅原因。怎麼又扯到這邊去了？唉，係啊，我理解啊，理解完都係嫌棄。然之後咧，同挪威的森林比咧，我覺得挪威的森林幾開心下，還挺快樂的。係啊，唔係好抑鬱，唔係佢好夠直指好抑鬱，黑暗啊但係成個故事唔夠黑暗啊！但係直指嘅抑鬱都係嚟自於佢個人嘅。老實講，比較多係佢屋企發生嘅事，佢周圍發生事，唔係俾個社會，唔係俾個社會暴打一頓，又唔係俾嗰啲。所以就係我哋之前所講嘅個唔夠大。我哋而家好確實地感受到佢點唔夠大法啦。係。我哋之前咁樣講係因為感覺上應該係咁樣。嗯。但係而家就係好明確地知道咗佢同啲咩打交打輸咗。咁啊，我覺好明確地知道佢嘅對手係啲咁樣樣嘅嘢。係啊，犀利屌！屌啊！我只係覺得咧，佢嗰啲阿英偉嘅嗰啲夢咧，你如果嘗試去拆解佢嘅話，你會有一種恐怖嘅感覺咯。恐怖咩恐怖？係啊，冇啊，呢個只係個人感想啫。即係我嘗試通過佢嗰啲夢去明白佢喺度諗緊乜嘢呢一樣嘢。咁你有冇明白到？唔係太明白。但係都係恐怖。第一章嗰啲。係啊，不過從後面嘅即係最後知道咗佢細個嘅環境係點啦，佢係一個點樣壓抑嘅人啦，跟住我覺得所有嘅嘢都係，因為佢係一個佢家姐對佢嘅講法係一條根嘅人啊嘛。其實佢係好純粹嘅人咯，就係佢唔係好識得待人處事嗰啲嘢，有啲笨拙嘅人嚟嘅。其實佢係俾佢老豆打到仆街，因為佢唔識迎合佢老豆。係啊，唔識得講啲好聽嘅嘢。好聽嘅説話咁啊！
然之後佢又唔係一個男人，所以俾人打。唉，女人又慘啊！喺呢個位上面，慢嘅，以前係咁樣啊。然後變成一個抑鬱，然後發瘋，然後攞到一個奇怪嘅意象，覺得自己係一棵樹。我要成為一棵樹。成為一棵樹就唔識思考啦。肯啊！其實佢就係想死。係，我覺得佢可以用一種好奇怪嘅方法想死。可以將呢樣嘢升華到呢個地步，我覺得真係犀利。成個故事意義上係啊，係㗎。feeling 啊，另外有跟住佢將，總之就係將所有嘢串起身，好巧妙咁串起咗，而唔係一個我想死就算嘅嘢。唉，挪威的新聞都仲話可以嘻嘻哈哈，對每個角色都有好好嘅地方，有啲唔同嘅諗法。呢度我真係俾唔到啲咩諗法。呢度啲角色真係嗰度俾完諗法，個諗法仲係停留喺情情愛愛上面。佢呢度唔係嗰啲格，唔係嗰個格局咯。即係喺嗰度嘅嗰啲悲傷都仲係流於情情愛愛嘅嗰種層次，因為都仲係情傷嘅層次，情傷嘅層次就太低啦，本來就，再深嘅情傷都只係情傷，咁我感覺佢呢度就唔係同你喺度講情唔情傷嘅，格局大啦，升華咗啦，最後人為嘅嗰個思考，佢甚至唔係喺度唾罵我細妹點可以咁腦子不好的，我細妹點可以就咁發瘋？我老公做乜離我而去？咩喺度抱怨，喺度做怨婦，腦袋不好的人，呢個腦袋好嘅人，佢將呢啲一啲事情升華到咩程度啦？喺佢腦入邊，佢點樣拆解咗佢個脈絡，然後接受佢，成為咗自己一部分同養分，哇，幾犀利啊！全人類都應該向佢學習。腦子不好的人就只會在抱怨我老公怎麼出軌了，我細妹怎麼我要照顧之類嗰啲，係啊。所以我覺得咧，人為咧其實有少少令到我諗起玲子姐㗎，就係嗰啲好犀利嘅女人啊。佢哋覺得我將佢哋擺喺同一個 tier 㗎，同 tier 地勁，就係嗰種又堅強又聰明又溫柔黐撚線，呢三樣嘢可以共存的嘛。通常呢三樣嘢咧，有其中一樣已經難啦，有兩樣都難啦，仲有三樣都有，所以就係呢一種女人就係連男人都會敬佩嘅女人，因為佢自己都係可以有成就，又有慈愛又有成就，阿咪又有才能咁樣啦，又堅強，我都做唔到，我沒有愛。喵！佢有個 B，所以佢好有愛。佢本身對佢細妹都好有愛。我睇緊佢嗰個夢，其實呢樣嘢本來同素食係冇乜關係。我突然間發現成本書其實佢只係用呢樣嘢做一個契機，但佢唔係真係探討緊素食呢樣嘢本身。佢係探討緊女性點樣。我本來仲喺度諗緊咧，素食同埋肉呢樣嘢到底會喺呢本書起咗一個幾重要嘅作用，其實完全冇乜關係。佢只係一個形式。佢只係一個意象，係一個意象嚟嘅，但係其實唔係主軸嚟嘅喎，個主軸係男女同人性嗰方面嘅嘢嚟嘅喎。男人點樣壓榨女人？我應該話個社會點樣壓榨女人，然之後啲女人點樣發瘋？就係喺度講女性困境咯。如果要一句講嘅話，個軸心係咩？唉，佢未啦。佢咩味啊？啲人見到呢啲咁嘅男人，佢未啦。唔止佢味啦，嘔啦！真係唔係佢味咁簡單，恐男。不能亂睇呢本書。哎呀，看完還能不恐男味？我喺度睇緊嗰個，雙手主角上傳是血跡。自己並唔係自己，該死的！呢個我覺得係啲比較感性嘅人先會有嘅意象，我係唔會有嘅，其實唔會有啲咁抽象。可唔可以話抽象呢？都算嘅，
同我嗰種思考模式嚟比，的確算係抽象，因為我真係會從一個事實嘅脈絡去分析，跟住就比較少呢啲意象嘅嘢。雖然偶爾係會浮現一啲鏡頭，浮現一啲比喻，但係唔係咁多，同埋主要都係分析緊個事實，分析緊個因果之類嗰啲，唔會俾呢啲嘢佔滿個腦海。但係其實俾呢啲嘢佔滿個腦海，係咪就會封咗噶啦？係啊，會變成嗰啲人噶，就會變成個邏輯，越嚟越差。思考能力，越嚟越差，跟住成個人都碎晒，支離破碎。你自己都講啦，係你發展呢一方面，另外一方面就發展唔到噶啦。但係我唔知道呢一方面膨脹得好大，會有幾恐怖咯。腦袋不好會對於個人啊本身有幾恐怖嘅影響，甚至係好多時候見到喺呢方面發展得感性嘅人，一抑鬱起上嚟或者咩起上嚟，有情緒病上嚟，就一定係會去到連生活都不能自理嘅程度咯。唔係你個腦入邊發生咩事嘅咁簡單，而係咯，